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疑幻疑真，我係大家嘅節目主持人莫桂儀醫生。近年遺傳醫學嘅發展日新月異，一啲以前未揾到病因嘅罕見病喺近年亦都發現同遺傳基因變異有關。我哋今日好高興邀請到香港大學兒童及青少年科學系鐘漢賢醫生，為大家帶嚟一啲最新嘅遺傳醫學資訊嘅。鐘醫生你好 Claudia 你好。咁喺我哋進入主題之前不如請鐘醫生為大家講解一下咩係基因啦，同埋佢點樣影響到我哋嘅健康嘅。好啊，咁其實基因就好似我哋身體嘅說明書咁，話俾我哋聽，我哋啲細胞應該點樣去運作，同埋個結構應該係點嘅。咁呢套咁樣嘅說明書總共有成2萬幾個，我哋有2萬幾個基因，所有嘅基因夾埋我哋就叫基因組啦。呢個係與生俱來由爸爸媽媽俾我哋嘅。咁其實基因就記載喺個 DNA 嗰度啦，而 DNA 就透過一個過程叫做轉錄，英文叫 transcription 啦，變咗做 RNA 啦。RNA 又透過另外一個過程就叫做轉譯或者 translation 變咗做蛋白質。而身體就係透過呢啲蛋白質去話俾我哋唔同嘅器官聽，個心臟嘅結構應該係點啊，個心跳應該係點啊，個腦部嘅運作又係點啊，我哋啲免疫細胞係應該點樣去打細菌、打病毒咁樣。咁如果我哋所有嘅基因冇一啲問題出現，冇一啲出錯一個細蚊仔就可以好健康咁樣去成長啦。相反如果我哋嗰啲基因有啲變異嘅話呢啲變異就會影響咗我哋唔同身體器官或者細胞嘅功能，咁就會開始有啲疾病。呢啲就係我哋叫做遺傳疾病噶啦。明白。咁我哋兒科醫生或者家長喺遇到咩嘅情況之下，需要諮詢臨床遺傳科呢？其實我哋遺傳科醫生係整個醫療團隊裏邊好幫得手嘅一個分子嚟嘅。不過大部分見我哋嗰啲病人同埋家庭我哋都會係由普通兒科醫生先做咗一個評估，跟住先做出一個轉介。咁樣做就可以更加全面咁評核一個小朋友嘅健康嗰個問題。咁喺我哋遺傳科診所都可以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疾病嘅。譬如講喺兒童裏邊好常見嘅智能發展緩慢啦。身高體重出現問題，一啲生長嘅問題啦，又或者啲我哋叫做未能確診嘅疾病，又或者一啲先天性嘅結構性嘅疾病，又或者有時家族歷史有一個疾病嘅情況都會喺我哋遺傳科醫生嗰度做一個檢查嘅。明白。其實好似鐘醫生你頭先咁講啦，基因遺傳醫學真係影響到我哋身體唔同嘅器官啦。我日常喺病房啦或者門診都會見到好多患有罕見病嘅小朋友啦，同埋佢哋嘅家長。咁我都了解到佢哋要照顧佢哋都需要好多心機啦，同埋資源啦。咁樣鐘醫生你可唔可以為大家講解一下咩為之罕見病呢？好啊，咁其實罕見病喺近年都多咗社會上嘅關注。咁顧名思義啦，罕見病其實就係一個統計學上嘅定義，即係話嗰啲疾病可能喺日常嘅時候我哋見得比較少。咁其實都冇一個好有系統、世界各地都認可嘅一個標準嘅。但係一般嚟講我哋就會覺得如果個發病率喺人群裏邊少於2000個裏邊有一個嗰啲我哋就叫罕見病。我哋兒科會見得多少少，因為超過70%至80%嘅病人其實嗰個病徵最初起初都會係由兒童期嘅時候病發嘅。咁而我哋遺傳科醫生又會見好多嘅喎，因為當中超過80% 呢啲病人其實都有個遺傳嘅原因啦。咁罕見病喺醫學上有時都係一啲我哋所謂嘅奇難雜症嚟㗎。因為第一就係因為佢罕見啦，所以臨床嚟講啲醫生嗰個經驗相對比較少。咁諗下，如果一個病係2000人口先有一個，即係話一個醫生要見2000個病人先會見到嗰一種病嘅一個病例。咁所以要累積一個經驗去到能夠即係診斷同埋處理到呢啲疾病喺訓練醫生嘅時候都相當困難嘅。咁另外一個即係難度就係好多時候啲診斷都係要用啲比較先進啲嘅醫療技術，好似我哋而家成日講外顯子組檢查或者全基因組測序呢啲。咁所以喺診斷學上係有個難度喺度嘅。咁雖然我哋叫做罕見病啦，但係罕見病如果我哋全部加晒嚟講並不罕見。而家我哋已經知道大概有6000至8000種罕見病。
香港大學兒科部嘅研究咧顯示咧，喺香港嚟講咧，每67個人咧就有1個人有罕見疾病，亦即係我哋人口裏邊嘅1.5%。咁所以咧，總嘅嚟講咧，罕見病嘅病友都相當多，都好值得咧，我哋即係喺醫護團隊裏邊咧，俾多少少心機咧，去即係學習多少少關於罕見嘅疾病咯。罕見疾病嘅病友同埋佢嘅家庭咧，都承受住好大嘅一個社會資源上嘅負擔。咁如果我哋講嗰個 quality of life， 即係話佢哋嗰個生活質素咧，罕見病嘅病友比普通嘅香港市民啦，甚至其他慢性疾病咧都要為低嘅。咁所以咧，喺照顧上咧，我哋都要俾多少少心機。而我哋自己嘅研究發現咧，如果我哋可以幫呢班病人獲得一個診斷嘅話咧，其實咧可以相對將佢哋嘅經濟壓力啊，或者資源上嗰啲壓力咧，大大咁減低。咁所以點解喺香港大學同埋我哋其他嘅遺傳科醫生都會咁落力，希望幫罕見病嘅病友咧揾到一個診斷嘅？哇！咁鍾醫生，罕見病咧其實一啲都唔罕見喎，每67個人咧都有1個。我好記得咧，呢幾年咧，我喺門診啦，或者喺病房咧，都好多時候咧同你哋合作啦，轉介一啲個案咧俾你哋嘗試做診斷嘅。近排咧有個案都好深刻啊！我哋咧兒科咧就轉介咗一個先天性有裂顎嘅 BB 啦，去你哋部門嗰度咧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一啲病因嘅。你記唔記得呢個個案咧？記得呢個病人其實就喺NICU 喺新生嬰兒深切治療嘅。最初咧，你哋懷疑咧佢係一個好單純嘅一個先天性嘅問題，就係裂顎。不過咧，經過我哋臨床嘅診斷啦，同埋全基因組測序咧，我哋發覺咧呢個唔係一個單純嘅裂顎嘅問題，其實呢個咧係一個骨骼嘅發育不良嘅問題，英文叫做 camptomilic dysplasia。中文叫彎肢發育不良，其實佢係一個全面性嘅骨骼嘅問題。譬如一啲骨咧可能會彎曲咗啦，咁除咗裂顎嗰個問題啦，有啲骨骼咧可能咧係唔穩陣嘅，例如頸骨咁樣。咁所以咧，知道咗個臨床診斷之後，又未能確診變咗做確診嘅疾病咧，其實喺個成個治療嗰度咧，都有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嘅。例如 X 光，我哋要由頭睇過，睇下啲骨骼會唔會有問題啦。我哋都可能需要其他科目嘅醫生，好似耳鼻喉科醫生嘅支援啦，睇下咧會唔會呼吸有問題啊，或者骨科醫生咧都要睇一睇嗰啲骨骼咧穩唔穩陣，咁樣咧我哋先可以安全俾個病人咁出院嘅。咁所以喺呢一個症狀咧，其實就好好咁體現到我哋遺傳科醫生同埋兒科醫生嗰個合作啦，一定要大家一齊合作咧，先至可以俾呢啲 BB 呢啲小朋友咧有個最全面嘅照顧咯。冇錯，鍾醫生好同意啊，同埋我都好記得咧，我哋一齊見家長啦，去為家長咧講解翻呢啲遺傳科嘅資訊，俾到佢哋一啲多啲資料啦，多啲信心啦，去點樣去照顧小朋友。我覺得咧真係幫助到我哋臨床嘅醫生好多，好大幫忙。咁頭先亦都好高興啦，聽到你講呢個 BB 已經順利出咗院啦。咁呢個都係好多謝即係你哋即係對呢個 BB 同埋成個家庭嗰個照顧啦。咁我哋遺傳科亦都好開心咧，可以做出一分力啦。係，多謝你，鍾醫生。咁你仲有冇其他一啲深刻嘅個案可以 share 下咧？都有嘅。其實喺呢咁多年，我哋喺做遺傳科嘅裏邊，喺香港大學咧，其實我哋咧發表咗幾個完全新嘅綜合症嘅症狀。咁呢啲咧喺以前嚟講咧，喺醫學文獻都未有記載過。好似今年3月嘅時候咁樣啦，咁其實我哋就發表咗一個新嘅遺傳基因嘅疾病，叫 DDX39B 嘅綜合症。咁佢冇中文名，咁個基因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啦，即 DDX39B。我記得呢個病人咧係香港我哋一個病人嚟嘅，其實咧佢就係全面性嘅發育遲緩啦，咁肌肉張力咧亦都唔夠嘅，咁跟住咧就仲有陽間症嘅問題。咁我哋咧其實查找咗好耐咧，都揾唔到一個診斷。最後咧我哋就做咗全基因組測序，但係做完全基因組測序咧，其實我哋揾唔到咧醫學文獻有記載過嘅一啲即係基因上嘅病變。咁所以我哋喺實驗室啦，同埋同世界各地嘅遺傳科醫生咧，都有一個好充分同埋通力嘅合作。咁喺經過2-3年個努力之後咧，我哋發覺原來全世界咧總共有
5個家庭有同一個基因嘅變異，咁佢哋嗰啲病徵咧其實都好類似。咁喺實驗室咧，我哋都揾到咧，其實喺譬如喺 RNA 嗰個即係嗰個水平嗰度啦，都有一啲異常咧，令到我哋咧知道咧嗰個病嗰個機理係點。咁所以咧，我哋就聯同世界各地嘅科學家啦、遺傳科醫生啦，就對於呢個病咧進行咗一個發表。咁喺今年3月嘅時候咧，我哋就發表咗世界上第一份嘅醫學文獻咧，就係講呢一個咁樣嘅新嘅疾病。咁其實講上個禮拜啦，我就收到實驗室嗰個基因學嗰個診斷嘅一個 update。終於咧呢個病人咧由冇答案咧，去到咧喺個 report 嗰度咧，而家可以知道咧佢就係 DDX39B 嘅一個綜合症。咁都叫做咧用咗幾年嘅時間咧，為呢個病人咧出咗一分力，令到咧佢咧由未能確診咧變成咗一個有診斷嘅病人。咁不過呢個咧都係第一步啦，我哋仲有好多工作要做㗎。明白，鍾醫生。啱啱你講咧，除咗診斷之外啦，你哋咧喺機理嘅明白上啦、發展上咧，都多咗好多唔同嘅資訊啦、嘅知識啦。你覺得未來咧會唔會有啲突破，可以幫助到咧病人有一啲新嘅治療方向咧？冇錯啊 Claudia， 喺機理上，即係我哋英文叫 mechanisms 咧。其實我哋而家除咗用全基因組測序咧，都多咗啲方法咧可以幫到啲病人嘅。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啦，我哋而家用一種叫多組學嘅方法 multi-omics， 咁由 DNA 睇到去RNA 去到 protein。即係由個轉錄組去到個蛋白組咧，其實而家咧我哋都可以幫病人咧進行一啲咧比較有深度嘅分析，可以喺個疾病機理嗰度咧明白多啲少少。因為個基因組咧其實係太新嘅一啲嘅即係知識嚟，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唔能夠完全掌握，都要靠 RNA 同埋 protein 上面嘅一啲資訊咧，幫我哋咧去分析翻嗰個基因組。頭先我講嘅 DDX39B 咧，就係其中一個我哋用咗呢啲方法而成功嘅例子。咁呢啲咧其實都算係大數據 big data 嚟，咁所以而家我哋都會用唔同嘅方法，包括人工智能 AI 呢啲咁樣嘅方法咧，幫我哋去進行分析。而呢啲嘅分析咧，其實除咗喺明白個病人個機理啦，個診斷方面幫到病人咧，喺啲治療方面咧，亦都大大提升咗我哋醫生可以做到嘅嘢。大家可能喺近年咧聽新聞咧都會聽到好多基因治療啊、RNA 治療啊，喺唔同嘅基因疾病，譬如脊髓肌肉萎縮症啊、道興氏肌肉萎縮症呢啲咁樣嘅情況咧，都大大提供咗一啲唔同嘅新嘅方向，俾我哋遺傳科醫生、兒科醫生同埋各科嘅醫生咧，幫到多啲病人嘅。咁呢啲咁樣嘅方法咧，其實都係背後咧係因為我哋喺多組學啦、基因學啦，有咗一個比較充分嘅了解，先至可以發明到呢啲咁樣嘅新方法，幫助到我哋啲病友嘅。咁係咪簡單嚟講，一啲新嘅科技咧，除咗可以幫病人揾到答案之外咧，都而家嘗試緊咧揾到更多解決身體上邊疾病嘅解決方法咧？係啊，近年我哋都非常之開心，遺傳科咧就充當咗一個橋梁嘅角色，希望幫助到喺實驗室做嘢嘅科學家啦，同埋喺醫院門診做嘢嘅醫生咧，多啲溝通。而呢啲咁樣嘅溝通咧，對於我哋理解一啲新嘅疾病，尤其是啲罕見嘅疾病咧，係提供咗好多好新嘅概念啊，同埋方法可以去幫到啲病人。咁呢啲咁樣嘅方法，因為有咗一個溝通咧，喺實驗室做嘅嘢咧，就會更適合臨床嗰個使用。咁所以對於一啲診斷啊，又或者一啲治療方面咧，都能夠大大提高咗嗰個效率咯。明白。咁咧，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好多謝鍾醫生咧，為大家帶嚟咗咁多新嘅遺傳醫學嘅資訊。如果咧大家想知道多啲關於兒童健康嘅資訊咧，就記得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啦。